早晨，早晨。運動係啦，如果咁樣就係舉重，咁樣就運動。奧運，奧運即係啲有個圓圈扣住㗎嘛。奧運。籃球就係拍球再加射籃動作，拍球然後射籃，但射籃嘅動作應該係男仔會比較純熟啦。排球，排球。乒乓球咁就左手做球，然後就右手就係揸拍嘅動作，係啦。乒乓球。足球都係左手做球，然後呢個好似扮人仔咁樣咯，咁就腳啦，頭腳啦，咁啊踢球踢足球係啦。咁有同學就問，如果係黃金右腳係點樣做咧？咁就咁樣啦，係啦，黃金右腳係跟住守龍門，我唔記得咗，係啦，要問翻老師先。踩單車，咁我哋踩單車嘅動作個方向就係咁樣噶嘛，即係咁樣噶嘛，但係唔係嘅。如果係踩單車嘅手語咧，兩隻手都要向前，拳頭都要向前，然後咁樣踩單車嗱，即係咁樣。係嘛？踩單車。棒球，咁就都係揮棒嘅手勢啦。欖球就咁樣，咁就嗰個就唔好咁樣咧，係啦。欖球如果位置較低，咁樣咧就真係手抱嬰兒咁解啦。欖球咧就會係喺較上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咁樣係啦。但係咧咁樣係休息，係啦，所以我哋要分得清楚啲，係啦。保齡球咁就真係咁，我懶得起身啦，咁啊真係玩保齡球嗰個姿勢嚟嘅。跑步我唔係好記得喎，即係我哋係咁樣啊，係咪咁樣咧？運動我真係唔係好記得。跑步唔肯定，我唔肯定啦。游泳咁啊，呢邊係腳，呢邊係頭，由左邊到右邊，即係個頭喺呢邊啊嘛，咁就由左邊游水游到呢邊，係啦，就唔係咁樣唔得嘅，係啦，因為向呢個頭喺前面，咁就由左至右咁樣游水咯。咁背泳就咁樣啦，係啦，背泳，然後蛙式係啦，蛙式。蝶泳就真係好似飛，有啲跳脫咁樣啦。羽毛好輕柔嘅咁樣，其實就係模仿佢嘅質感啦。羽毛咁就羽毛球咧，咁就右手咧就呢個首先係咁樣先，係啦，然後食指咁樣啦。羽毛球連埋手腕嘅動作，羽毛球咁呢個佢係扮拎拍嗰個姿勢，羽毛球拍嗰個姿勢。興趣喺個鼻，興趣即係話你嘅興趣係乜嘢啊？
喜歡，喜歡，搖擺嘅動作，不喜歡，不喜歡，閱讀，閱讀，跳舞，左右搖擺，跳舞，彈琴，彈琴，彈吉他，彈吉他，行山遠足啦，左手就扮山嘅，左手，然後人仔出現啦，行山，咁個動作咧，永遠都係上山個動作嘅，就唔會向後退，唔會有落山嘅動作嘅。上山即係代表遠足爬山咁樣啦，一定係向上嘅。唱歌，咁同我哋平時嗰個動作差唔多啦。唱歌、影相、影相、攝錄機啊，攝錄，咁呢個應該係扮嗰個腳架啦。攝錄、播放、播放，即係佢播緊啦。播放。聽歌，如果係用大嘅 headphone 聽歌，咁樣啦，係啦。如果係用細嘅耳機咧，聽歌、睇電影、睇電影、睇電影。咁原來手語都有加 ing 現在進行式嘅，咁就任何一個動作，咁就連埋嘴部個動作。譬如我正在閱讀咁樣啦，正在閱讀咁樣咯。如果係跳緊舞嘅，現在正在跳舞，係啦，嘴部嘅動作去配合啦。咁都重複上一堂嘅多同少啦，多，多，或者咁樣向右打圈，好多，好多，少，拇指同埋食指。小，然後好微、微細、好微小，拇指同尾指，間中，間中，咁佢個意思應該係呢啲一間間，即係有空隙，間中，好快。好快，係啦，拇指食指，然後搖晃，好快，電話 WhatsApp，咁WhatsApp 第一個字係 W 啊嘛，咁 W 嘅英文個手勢係咁樣。WhatsApp。咁如果係 send WhatsApp 嘅話咧，你個要配合埋動作啦。send WhatsApp，send WhatsApp，嚟到呢邊，即係咁樣。send WhatsApp 俾你，send WhatsApp，係啦。咁如果係 email，咁 E 嘅動作係咁樣。email，
咁如果係 send email，就係送出去啦。send email，send email。地址，地址，地址。如果係 underscore 呢一個符號啦，即係我哋 email 個 underscore 個符號，就喺較低嘅位置，由左至右一劃，即係 underscore 啦。如果係中間 hyphen 嗰個符號咧，就向左劃 hyphen。即係如果句子嘅話係，即係話你嘅電話幾多號啊？你嘅 email 係乜嘢啊？你嘅地址係乜嘢啊？閱讀，恐怖小説，好驚嚇咁樣啦，係啦。科幻小説嘅話咧，咁就幻想係拎住嗰啲實驗室嗰啲瓶，係啦，倒嘅化學液體嗰啲動作啦，兩下嘅啫。然後咁樣，即係科幻啦。呢個係科學，呢個係虛幻。科學、虛幻，如果加埋一齊，即係科幻咁解啦。愛情，咁就同拍拖嗰個手勢一樣啦。愛情，即係我鍾意睇愛情小説啦。偵探，即係將隻手幻想你係拎住放大鏡，擺喺耳嘅下面少少。偵探。咖啡，咖啡。手沖。拉花我唔係好記得喎，手沖同拉花我應該唔係好記得個動作，係啦，應該同實際嗰個動作差唔多嘅，不過因為我咖啡敏感，我就唔係好熟咖啡啦。跟住呢個就係虹吸咧，就滴呢個咁樣滴漏，即係虹吸個動作。咁呢個就滴咁解啦，滴漏虹吸。咁就有一個係我睇啲片段學嘅美式咖啡，因為呢個係美國嘅手勢啦，美國美式咖啡，再嚟多次，美式咖啡，係啦，係啦。如果 latte 咧就係類似啦，係啦。咁糖有啲難啊，運動同埋咖啡都唔係個熟嘅嘢啦，係啦。咁啊，聽朝就上堂啦，大家加油啊！